香港婚姻及家庭治療協會係由一班執業治療師以及婚姻家庭教育工作者於2016年創立，讓不同治療取向嘅婚姻家庭治療師以及相關專業人士都可以喺呢個平台上作對話交流。本會致力凝聚各人嘅知識經驗，提升業內嘅服務質素，喚起社會大眾關注婚姻家庭對個體精神同埋心靈健康嘅影響。本會工作分為以下4個部分。第一，每年均舉辦一次大型嘅主題會議，內容包括關於婚姻、家庭關係、親子、情緒以及不同治療取向嘅臨床應用。透過呢啲大型會議，讓治療師分享佢哋喺家庭同婚姻關係上嘅應用同經驗。當中嘅演講及工作坊可以激發同業有更多嘅交流、思考同埋討論。呢一切都有助提升香港婚姻及家庭治療嘅專業水平。第二，除咗維持業內專業外，本會亦會回饋社會，為大眾舉辦婚姻及家庭治療公開講座，讓大眾都可以認識到家庭對成長嘅影響，促進本地嘅婚姻家庭健康。第三，本會亦不斷致力推動業內治療師嘅支持同培訓。自2016年成立以嚟，本會相繼舉辦咗不同主題嘅課程、研討會、工作坊、現場示範研習以及支持小組等等。去年10月更加開始定期舉辦督導小組，幫助會員有更方便清晰嘅渠道去建立自己嘅生命同埋專業。第四，為咗爭取婚姻及家庭治療專業得到本地制度嘅認可，本會成立咗一個特別工作小組，與不同嘅界別去尋求諮詢同埋討論。我哋知道認可過程係一條好漫長嘅路，本會亦會一直堅定咁為會員爭取應得嘅專業尊重同埋資格。而要喺呢方面有更大嘅進展，我哋嘅首要條件係要有穩定數字嘅會員以作支持。接住落嚟會介紹一下我哋嘅會員制度。本會設有5種不同嘅會員身份，各人可按自己嘅學歷同埋經驗去選擇適合嘅會員類別。除咗婚姻及家庭治療師或者正準備成為認證婚姻及家庭治療師之外，我哋亦歡迎其他助人嘅專業人士，例如精神科醫生、心理學家、社工、護理人員等等，成為本會嘅副會員，讓大家可以彼此學習，共同努力。會費方面可以分為1年、3年及5年，大家可以按自己嘅需要去選擇適合嘅年期。會員待遇方面，除咗可優先收到本會活動通知、工作坊及培訓等嘅資訊，以較優惠嘅會員價參加之外，更加可以參與只係供本會會員參與嘅培訓活動，例如小組督導。尚未成為會員嘅你，可以喺年會結束後2個月內透過郵寄或網上申請成為會員，咁就可以免除行政費用㗎喇。期待你成為我哋嘅一份子，同心為到本地嘅婚姻家庭健康出一分力。多謝。